馬來西亞怡保唔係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na，嚟自馬來西亞啦。我而家就喺韓國嘅檀國大學嘅天安 campus 度咧，就讀緊語學堂。So 今日我就會逐一的解答大家嘅問題。雖然唔係大家嘅問題，但係我想講嘅嘢嘅，所以就耐心啲聽啦。So 第一個問題咧就係點解揀天安呢個檀國大學嘅呢個語學堂嚟讀咧？原先開始我就好 blur 啦，咩都唔知，就話嚟韓國讀書咁啦。然之後我 friend 嘅 friend 咧就啱啱好喺韓國讀緊書，所以佢喺檀國大學，但係喺用煙嗰個 campus 嘅，所以咧就透過佢就識到一個 agent 啦，然之後佢就介紹咗檀國大學呢一間啊。我揀天安嘅原因咧係因為佢平，我真係貪佢平嘅，因為佢其實檀國咧就比起其他嘅學校咧係更加嘅平嘅。所以第二個問題係嚟到呢度嗰陣時遇到咩困難咧？呢個真係有少少困難啦，應該要講3日3夜都講唔晒。啱啱嚟到呢度咧就真係因為天安啊嘛，佢唔似首爾。首爾嘅話就好多外國人啦，然之後係咪你用中文英文溝通都冇問題嘅？但係天安係比較偏啦，就好似馬來西亞去到怡保咁。馬來西亞怡保唔係，係喺吉隆坡去到怡保咁，係吉隆坡係首爾啦，怡保就係天安，個2個鐘嘅車程咁啦。So 呢度係比較偏嘅，然之後呢度咧就全部真係韓文，全部都以韓文嚟溝通啦。So 就我啱啱嚟到呢度，好彩我一個 friend 咧，就應該係透過 agent 識嘅，所以佢就帶我去買嘢啊，好照顧我啊之類咁，就幫我打掂晒一切啦。佢韓文係好啦，所以就冇問題啦。我嚟到呢度真係一句韓文唔識啊，聽又唔識講，算啦。然之後咧就慢慢地咁習慣咗呢度嘅生活啦。第3個問題就係韓國嘅人係點嘅咧？其實韓國咧同韓劇咧好有分別啦，真心。可能我自己喺比較偏嘅地方啦，就覺得真係好有分別。或者係首爾可能比較唔同嘅。第4個問題就係語學堂要讀幾耐咧？其實我相信呢個問題好多 YouTuber 都會答過噶啦。而家我係下一個學期就第4級啦。其實一個學期要讀差唔多成3個月啦。其實佢係2個月半嘅，就計埋都係3個月啦。所以就一級係3個月啦，然之後如果你冇留班，咩事都冇發生嘅話，就1年半啦，應該可以讀完到6級噶啦。So 喺檀國天安 campus 嘅嗰個語學堂嘅嗰個費用咧係幾多錢啦？一個學期咧係差唔多成3000幾嘅馬幣啦，韓圜我唔記得啦。但係喺用煙 campus 嘅咧就比較貴少少啦。So 喺天安 campus 嘅仲有埋佢嘅宿舍啦，宿舍係半年，即使係2個 semester 2個學期嘅，係等於差唔多成7000蚊馬幣啦。宿舍咧就係3人室啦，佢係如果你係讀語學堂嘅話咧，女仔係另外有一棟樓俾你嘅，就真係好大，俾你睇下個點大法。然之後佢樓下咧有 휴게실啦，就係休息室啦，休息室入邊又可以睇電視啦。然之後可以同朋友吹水啊、傾偈啊，而且係廚房嚟，你可以喺樓下度煮嘢食咯。然之後呢度每一間房咧都有一部洗衣機，所以你可以隨時隨地咁洗衫。每一間房一間廁所，所以你唔使
話走去出邊同人哋 share 廁所，咁而且佢廁所係好大噶。其實我都唔知我而家要講到第幾條算啦。So 6個月之後啦，你就可以開始打工噶啦。我就喺呢度揾到份工啦。其實喺天溫有一個比較唔係幾好處嘅話，就係外國人要揾工真係好難。我用咗1個月嘅時間去揾工，而家揾到一份係做 shifter 嘅，就係做韓國餐廳啦。係真係比較辛苦啲啦，就唔係話比較辛苦，真係好辛苦嘅，因為韓國人同馬來西亞人嘅嗰啲文化始終都唔同啦，做嘢方式都真係好唔同啦，所以就造成咗有少少好似有少少唔慣，但係呢啲嘢係真係要磨練嘅。你出德國讀書都一定要知啲咁嘅嘢㗎啦，所以就接受啲現實啦。呢度食嘢，天安食嘢嘅物價咧，就真心嚟講咧，比起首爾嘅就梗係平啲㗎。佢唔算韓國最平嘅城市啦，但係佢都係比起大城市係比較平嘅。就比如話一個魚串啦、魚糕咧，喺首爾咧賣應該要1000到1500蚊一串啦，但喺呢度係700蚊一串咯。所以喺韓國咧要點入大學咧，好簡單㗎咋。你呢度上完語學堂之後咧，你考 topic 試啦，考 topic 3級咧，你就有得上㗎啦。如果你冇考 topic 都冇咩所謂嘅。其實你讀到你覺得自己嘅 standard OK 咗，通常人哋會讀6個月啦，或淨係到3級4級咁咧，就攞個學校嘅考試啦。如果 pass 咗就可以入到大學㗎啦。蘇韓國大學嘅語學堂嘅教材咧係點嘅咧？就俾大家睇下。呢本咧就係我哋嘅3級嘅書啦。So sorry 啊，書有少少亂啊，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哎呀，好亂，睇唔到啊。sorry 啊。就咁咯，就好多 grammar 啦，然之後就真係好厚㗎，3級嘅書，比起1、2級嘅更加厚啦。其實都冇咩分別㗎咋，因為咧1級同2級咧係翻咗 A 同 B 啦，所以我而家又攞咗呢本係2級，呢本係1級嘅。我調轉咗，呢本係1級，呢本係2級嘅書啦，就俾大家睇。所以因為1級嘅話就真係你啱啱學韓文啊嘛，如果好似太冇顏色就有少少悶悶地啦嘛，所以佢就俾啲顏色，就真係顏色㗎，成本就係顏色咯。然之後2級嘅都係顏色。仲有咪 CD 啊？其實我都知我解釋得唔係好夠詳細，所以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，想問你可以 inbox 我啦，或者係可以喺下邊留言咯。所以就大家안녕。